晚夜色都幾靚噃嚇，球場上面觀眾席嘅景色咧，亦都同夜色一樣啊！大家都係準備好迎接一場緊張刺激嘅賽事啊！大場面真係有聲有色，為比賽咧炒熱晒嘅氣氛啊！我哋啱啱開波啊！烏泰坦尼對羅勇，喺眼前都幾多選擇㗎喎。唔使驚，後防啊處理好晒。嗱，瞄準防線嘅後方啊，嘗試係傳俾佢。雲尼斯奧斯祖利亞有空位啦，有機會入波。哇！雲尼斯奧斯祖利亞呢球靚啊，可以話 perfect 啊！真係世界波啊嚇，非常之夠力。呢啲咪叫做福至心靈咯，望一眼，踢一腳，搞掂。羅勇先拔頭籌，哇！可以話係一個理想嘅開始啊！有射門機會啦，守得好啊！朗拿甸奴都唔知點樣先能夠入到波啊！羅勇嘅角球啊，係佢哋今場第一個。佢哋真係唔想冒險喎。呢個角球冇嘢睇啊！呢種打法就係有呢個風險㗎啦。開波只係冇耐啫，缺口已經打開咗啦。佢哋領先1-0啊！唔錯啊，靚走位，彈出底線，角球嚟嘅。佢哋揀開個短嘅，呢個解圍靚啊！位置唔錯，確定。個波咧就去翻後面俾咗龍門喎。邦勞斯，呢個波唔夠力啦，傳入去，成功搶走啦。雲尼斯奧斯祖利亞近排入咗一球。暫時比賽繼續啊！喺左邊咧嘗試大波突圍啊，控制得好啊！個波踢走咗咯，向遠處啊傳中。烏泰坦尼搶翻個波啦，睇下有咩選擇先，有機會。雲尼斯奧斯祖利亞起腳啦，佢而家都應該幾失望啊！睇嚟係想出絕招喎。唔算係好準嘅一球啊！馬些路迪查路喺呢度出腳，睇下搶唔搶得翻個波，俾落去個空檔度，走朗拿甸奴，仲未呢腳波俾得好嘅，射失咗啊，有多少可惜啊！傳得好啊，隊友走位突破咗對手防線，先至可以攞到佢個波啊！雙方暫時停戰。
努力就真係夠努力㗎啦，咁但係要諗下點樣先可以入到波啊！